sense 喎。 make sense 咩？咁但係如果你要求婚同有誠意，其實你唔應該等人哋同你分手先求婚。唔係佢就係冇咗你先知道你重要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然後我哋睇埋樓嘅。係咯，咁樣仲想點啊你啊？但係咧，到最後咧都係發現啊，我冇辦法呃自己啦。因為層樓唔夠冇寫我名。咁正常啦。咁所以。咁你結婚梗係唔寫你名住啦。如果結咗佢都唔寫咧？離婚咯，哎呀！所以呢件事就係到最後就發現啊，都係唔得啦。我唔可以呃自己，亦都唔想傷害佢，即係唔想傷害一個咁愛我嘅人咯。咁我就最尾決定坦誠大家，就不如真係分啦咁樣。我之後嗰個咧又係女仔嚟嘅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就係我淨係睇咗張相，我唔知大家會唔會真係有好希望有一日遇到人同我一樣，就係。我哋係有一個靈魂攝入，我唔知會唔會係水瓶座嘅寶寶比較容易有呢種產生我哋嘅幻覺，就係靈魂嘅攝入。淨係睇咗張相我就覺得啊，呢個係我嘅報應啦，我揾到個報應，就又要歷劫一段唔可能嘅戀愛。但係我好人性，我揀咗嘗試。係，但係最尾都係唔得，咁我而家就變咗單身女王。其實唔矛盾咩？有靈魂相吸，但係又唔夾。靈魂相吸，但係性格唔夾。靈魂相吸係講緊我，例如啦，我好中意個水晶，但係呢個水晶10萬嘅，我而家咪等於我要負債買呢個水晶咯。咁我過程我咪好辛苦要揾錢，我要做好多嘅嘢，但係其實我完全一啲都唔啱我哋。如果啱嘅話，你就唔會係10萬，我都仲需要去特登買你咯，即係特登去附和你。但係我就為咗我中意2個字，我就。赴湯蹈火，但係成個過程係我好辛苦去做好多嘢，我哋其實完全教又會嘈交，又會我鬧你，你又唔明，你又唔聽咁樣，係不撞南牆心不死，就算撞咗南牆我都仲要撞嗰種咯，就係愛咯，愛情就係我不顧一切，就算哪怕嗰個人家暴我做啲咩都回諒翻咯，即係都要有經濟基礎，即係你會變咗唔係以前嗰種，哇我養你都得，咁都唔得啦！唔可能嘅，大家現實咗咯，其實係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即係你更加清楚自己嘅需要，每一段經歷係令你極度成長。係你更加清楚。其實我覺得啲人成日話年齡大，其實我覺得唔係經歷，係你每一次嘅覺醒咗你身體嘅某一部分、某一啲思想，你先會知道自己啊，原來我同呢個人係點，原來我以後遇到嘅人，我想合作嘅對象，知道自己想要啲咩咯。